老撾與蒸爐，作者黃文華。老朱國嘅人好鍾意食滷水、雞蛋、三文治同埋大肥豬，佢哋都可以抌入去個滷水鍋入面滷㗎。滷鍋咕嚕咕嚕咁響，香氣嘶呀嘶呀嘶呀咁樣係咁往外飆香氣，真係令人口水直流，食指大動啊！呢啲先至係人間美味啊！老朱國嘅人食呢個熱辣辣嘅老豆腐嘅時候啊，征服國喺老朱國嘅隔離喎，佢哋咧好鍾意用蒸籠㗎，用蒸籠蒸花卷啦、饅頭啦、牛奶糖啦、佛跳牆啦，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連老虎都可以蒸㗎喎。啲白煙咧係咁冒出嚟啊！個蓋一打開嗰一剎那，不論係香香嘅麵團啊，定係新鮮嘅豆瓣魚咧，哇！喺一瞬間咧，全部都好似有腳咁樣咧，走入去個鼻哥窿度㗎喎，好滋味啊！征服國嘅人咧，食住呢個熱辣辣嘅蒸包子咧，喺度講啦。緊緊相鄰嘅兩個國家，佢哋嘅口味就完全唔同啦。慢慢佢哋都覺得對方睇落去好唔順眼啊！用蒸籠蒸，味道都唔好嘅，冇啲新意。老朱國嘅廚師就話：咦，啲食物蒸到黑掹掹，睇見就反胃啦。征服國嘅廚師就話：呢兩個國家嘅人好少見面㗎，更少就係坐埋一齊食飯。冇辦法啦，鬼叫兩個國家嘅人嘅口味唔同咩？呢一個嫌對方嘅食物硬，嗰個又嫌呢個嘅食物好淡，點會可以坐得埋一齊食飯啊？後嚟佢哋索性就將個城門閂埋，連見面都費事見面啊！唔知過咗幾耐，亦都唔知為咗啲乜嘢，呢兩個國家竟然打起仗嚟啊！戰爭嘅地點就喺兩個國家交界嘅森林，大炮、弓箭同埋飛刀一齊出動，啲將軍士兵亦都奮勇向前。仗係要打嘅，但係飯都要食㗎嘛。到咗挨晚呢，老朱國嘅軍營就傳出呢啲滷肉嘅香味啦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征服國嘅陣營呢都唔輸蝕喎，佢哋喺蒸籠入面呢，都見到好多一啲嘅白色嘅煙一陣一陣咁冒出嚟喎。但係一食完飯，佢哋又迫不及待咧要衝上去個戰場度啦。轟隆！炮仗聲隆隆，滿天箭雨。老朱國嘅士兵老旦俾一支冇生眼睛嘅箭射中咗啊！箭射入咗佢嘅膊頭，流咗好多血。佢本來覺得好痛，痛咗好耐之後，又好似唔痛喎，淨係覺得個身越嚟越凍。啊！唔通我就嚟要死啦！佢喺度諗。呢一片呢係一片好原始嘅森林嚟㗎，佢同佢嘅同伴同埋敵人呢都走得乾乾淨淨喎。森林入面啲風呢又吹唔到入嚟啦，啲光線呢又好陰暗喎。唔通我要死喺呢度？喺呢個咁安靜嘅森林入面，老旦呢諗起咗一啲嘅往事喎。佢諗起細個嘅時候，爸爸教佢點耕田，點樣騎馬，亦都諗起同爸爸一齊去打獵，就係喺咁樣嘅森林入面㗎。爸爸教佢去追逐啲獵物，亦都教佢一啲射箭嘅方法。爸爸仲約佢當戰爭結束嘅時候，就一齊再去打獵。爸爸，老旦喊咗出嚟啊！佢好驚再見唔到佢嘅爸爸。就喺佢迷迷糊糊嘅時候，有一雙有力嘅手將佢擺咗喺膊頭上面喎。嗰一雙手呢，好有力㗎，就好似細個嘅時候，爸爸將佢擺喺膊頭上面睇煙花咁樣。爸爸？老旦問，但係呢，又冇人答佢喎。搖搖晃晃咁樣呢，老旦就瞓着咗啦。
到底之後發生啲咩事呢？如果大家想知道嘅話，就記得去圖書館借呢一本《蘆蝸與蒸籠》嘅故事嚟睇啦〜